生係一股力量嚟嘅，住係一股力量嚟嘅，滅都係一股力量嚟嘅。滅唔係嗰股力量嘅熄滅，滅係嗰股力量推向另一個流向嘅緣故，所以去滅。如果滅唔係力量嘅時候，佢冇一個推動性嘅時候，佢應該會停止咗喺嗰度，得唔得？但係佢點解唔會停咗？譬如好簡單，你揸佢，你揸爛嚿紙抌咗變成垃圾，然之後佢一路會有流向，佢唔會停咗喺個位。我係生老病死一樣，係嘛？我哋唔會停咗喺個位啊嘛，係嘛？你就算你死都好，你死亡都好啦，咁你個身體都會不斷變異嘅，係嘛？你唔會唔變異嘅，係嘛？所以佢係一個力量嚟，然之後到我哋叫做死咗啦，佢都繼續變異、變異、變異、變異，乃至係變咗白骨，都係有變異、變異、變異、變異，係嘛？所以我哋嘅死亡，假設我哋安立有一個叫死亡嘅東西，呢個死亡其實都係股力量嚟，一股咩力量？變異嘅力量，生都係一樣，由呢股變異嘅力量而構成生，死亦都係由呢股變異力量構成死。